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Q 月，今日我為大家介紹 Oreo 蛋糕點樣整。咁首先材料咧就係有一 pack Oreo， 然後一個碗、一個匙羹同一個牛奶。跟住咧，如果你哋中意食 Oreo 嘅人咧，仲可以加到包細嘅 Oreo。嗱，知道未？好啦，咁而家就教你哋點整啦。首先咧，即係要將呢個 Oreo 嘅面殼，然後將佢倒晒落去，咁就第一步完成。又攞個牛奶，將牛奶少溫度。大約你哋平時買嗰啲匙應該大概3個度，然後3至5個，應該第一次要加3個左右，其他自己加下。好，一係牛奶 Oreo 浸下去。咁我都同大家講啦，呢條片記得 like shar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啊，知道未？好，我哋繼續 Oreo 蛋糕之旅。等啲 Oreo 浸腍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打碎佢，咁樣打，搞成迷糊咁樣。又繼續睇跟你嘅需要加入牛奶。跟住搞成咁樣就 OK 㗎啦，結嘅又唔會太水嘅，亦都唔會太硬嘅。好，咁我哋就可以加最鍾意 Oreo 嘅人呢個必殺技啦，呢個特細 Oreo。咁首先咧，第一粒，因為佢有6粒，所以第一粒就可以。好味，剩翻呢就擺落嚟，你就將佢逐粒咁擺上去。呢隻匙羹呢，仲可以拎起，亦都可以攬咗佢。好，咁就繼續掉晒落去就得㗎啦。咁就 OK 啦。OK， 跟住就嚟，可以拎呢個蛋糕過嚟微波爐。我哋係用微波爐㗎，因為有啲危險。我哋擺上嚟，然後開呢度，跟住將蛋糕擺落嚟，嚇死人！跟住閂返呢度，跟住就撳1分鐘，撳微波爐嚟，然後再1分鐘，跟住就可以撳開始啦。喺差唔多得返20秒嘅時候咧，已經可以聞到味㗎啦。你有冇聞下？已經聞得幾香。好，5、4、3、2，打碟真係好香啊！咁等佢捽完之後咧，就可以撳開掣啦。但係好似有啲熱㗎，千祈
唔好咁快攞出嚟啊！就做完啦，我哋試一啖啊！好好味啊！